Hello，我係你哋嘅 House Cap Joseph Lam 林祖薛，咁大家可以叫我祖薛得㗎啦。你好，我係你嘅 House Cat 阿海。好，介紹完自己之後，首先好高興認識大家先。今日主要嚟唔到嘅原因呢，其實呢，我就要解釋下嘅。我四出張羅揾我哋嘅 houseman，暫時未揾到，但係大家等我啦，我會揾到俾大家。而我呢，就四出去籌募我哋嘅經費。嚟緊會有3 part，咁我分開 A、B、C part 會清晰啲。A part 就係我哋 House Cap 已經定落嚟嘅一啲嘅嘢。Boy part 即係 B part 就係大家需要討論嘅嘢。C part 咧就係祖爸媽你哋自己要諗嘅嘢。定咗嘅嘢得2樣嘅啫。第一樣就係我哋嘅 houseman 啦，我哋 houseman 就會叫做赤燕門，赤紅個赤，燕子個燕，同埋一對門個門啦。咁咧第二樣嘢咧，我哋定咗嘅嘢就係我哋會準備俾大家嘅一啲 house 物啦。第一樣嘢就係袋啦 ，freshman 會孭嘅袋啦。第二樣嘢就係沙灘褲。第三樣嘢就係每人會咧，我哋會希望去淘寶買一支自拍神棍翻嚟嘅，咁就等每個 freshman 或者祖爸媽、house 老師都有一支可以隨時自拍。Boy part 即係討論嘅環節，就都有好多嘢要大家討論嘅。咁首先我就講一講 logo 嗰 part。咁阿海咧就設計咗唔同嘅 logo 嘅一個 design 俾大家討論嘅。咁大家可以望一望以下嘅 logo。好啦，咁睇完 logo 之後呢，咁大家可以有一個想法去俾一啲意見去改善啦。咁到第二樣嘢啦，就係一個關於 house 物。咁第一呢，就有風扇啦。風扇呢，我哋諗住都係淘寶買嘅啫。咁有幾個 idea，咁以後嚟呢，就會有幾張圖，你哋可以再揀下。之後第二個 house 物就係一個手機嘅鏡頭。咁手機鏡頭係乜嘢呢？就係可能你部電話 iPhone 或者係Samsung 嘅機啦，咁加插一個 Y 鏡或者變焦鏡嘅相機鏡頭落去呢，就希望你哋嘅手機可以影到唔同嘅效果。咁我哋呢，依家係諗住每一組呢就有1 set 鏡頭嘅，因為個成本都幾貴下，所以每一組1 set 呢，咁希望到時你入 cam 嘅話就影翻唔同感覺嘅相出嚟。咁第三樣嘅嘢呢，就係呢，我哋想整個印水紙。咁印水紙其實咧主要咧係 for 翻 freshman 啦。咁因為我哋3個 house cap 咧就會做嗰啲印度嘅彩繪嗰啲咁嘅嘢啦。咁如果 house 老師同埋祖爸媽咧，你都想係同我哋一齊整呢樣嘢，我哋可以約個時間一齊去整又得，或者我哋可以去訂一啲印水紙，再大家一齊用都冇問題。之後咧，我哋就講緊第3 part 就係細絲啦。咁啲細絲嘅模式咧，都係我哋幾個 house cap 一齊諗出嚟㗎啦。咁當然大家如果有啲咩其他方式提出，我哋一齊再去修正嘅。咁我哋嘅方式咧就係首先用透明狀嘅形式。咁呢個 part 咧就會 Human 會加以解釋下俾大家聽嘅。咁之後咧就到呢個嘅跳舞嘅環節。跳舞嘅環節咧，我哋到時亦都會教大家點跳，同埋我哋係越簡單越有威勢就越得㗎啦。之後第3 part 咧就係講緊鬧人啦，因為咧對面佢話佢想挑戰下我哋嘅牙力喎。咁喂，講真，我哋赤燕門最叻係咩啊？就係大聲過人啊嘛！大家諗多啲，搶盡佢。咁第4個我哋要討論或者投票嘅嘢呢，就係一個口號啦。咁口號其實我哋都仲未有好具體嘅 idea。咁但係我哋需要啲咩口號呢？就喺 cam 入邊攻擊人啦、防守啦、啲鼓勵啊、戇鳩鳩口號啊。OK， 之後呢就去到 C part 啦。咁 C part 呢就係由祖爸媽你哋大家去諗嘅一樣嘢嚟嘅。
咁頭先玩完 game 啦，你哋都已經知道啲顏色嘅分配係點樣啦。咁首先交俾你哋自己諗嘅呢，就包括咗組名啦、組物啦，同埋呢個嘅放 game 嘅。成個環節大致上係咁啦。咁之後落嚟呢 Human 咧應該會準備一個 WhatsApp group 或者去 Facebook 嘅 group 咧，俾大家去加入嘅。咁我哋到時呢，希望真係齊齊人人可以再約大家出嚟，再去食下嘢，去玩下咁樣，再去傾大家到底有啲咩想法。你好，我係你哋嘅 host cat 阿海，呢世日